點撚樣啊，Heidi姐？咁你要俾個回覆我先得㗎。我屌你老母，草閪做定唔撚做啊？係唔撚做冇撚做啦。得啦，唔撚使再講啦。自己屌你老母諗撚清楚啊！我屌你老母，你做啊做，唔做就冇撚做。依家我同你講，我你個臭街，人哋惡啲你係俾撚錢，我唔撚夠惡啊？唔撚夠惡係咪唔撚使俾錢啊？依家得㗎啦，唔撚使聽啊！我以後唔撚會打電話俾你㗎啦。我聽日屌你老母，我翻大個拆撚咗間廠佢，我同你講，屌你老母爭你嗰啲錢咧，你俾就俾，唔俾你都要俾，我話嘅。我屌你老母嘈閪，2分鐘之內你唔撚打翻個電話同我解釋呢壇嘢咧，我上金主個群組講，你自己睇撚掂佢咧。喂，但係咧，而家嘅問題係咧，即係佢用呢啲咩燒咗間廠啊，呢啲咁嘅講法咧，我係唔夠膽出去見佢喎。佢出去打鳩我，佢捅我一刀咁點咧？即係我冇辦法咁樣見佢喎，你明唔明啊？大家，我係驚死喎咁樣，佢情緒咁唔撚穩定，然之後而家喂擺到明好似有襯咁樣樣，我仲出去見佢，冇乜理由喎。不如兩個俾個戶口出嚟啊，加入個拉度，你哋同佢哋自己講咯，好唔好啊？下下咁樣樣咧，我搞唔撚掂噶。其實我想問下你哋咧，我琴日報嗰啲嘢出嚟，你哋冇晒反應嘅，你哋究竟買唔買泥袋咧？仲有係咪應該你哋，因為斌仔唔喺泰國，又得翻我一個喺度，咁如果啲鉸剪啊，即係要買鉸剪啊、買酒精啊、買垃圾袋啊、買手套啊、買拖板啊，咁呢啲錢係咪應該你哋擺定喺度俾我，然之後我買完之後扣翻數咧？即係補翻出嚟會好啲咧，下下都如果咁樣我好硬出嚟，又好似唔知點咁喎，因為好多垃圾嘢要買喎。唔係啊，如果係嘅話咧，你搞唔掂，你真係揾個人出嚟接手咗你哋壇嘢好喎。嗰日我收咗7萬幾泰銖，俾咗6萬幾出嚟幫你哋，死得啦咁樣。你睇下你哋剩翻嗰啲股份，你睇下你賣盤又好，你睇下點都好，你揾人頂上搞開支喎。如果你唔去揾人頂上搞開支，我哋揾人頂上搞開支嘅喎。咁到時你股份都冇賣嘅喎。呢個係事實嚟㗎，老細，唔係玩啊，大佬。個個都要生活㗎，冇得話拍爛檔。我哋拍咗好多個月爛檔啊。始終現實歸現實啊，你明唔明啊？有時有啲嘢長貧難顧啊，大家個個都有家庭㗎。因為如果再唔營運落去，或者係你再搞唔掂嘅話，只要揾人頂上接手㗎啦。冇得喺度大家月頭同屋企人講，喂，屌你老味，俾多2日時間啦。我同客戶處講，叫佢俾多2日時間交學費啊，係嘛？同電燈公司講，我唔會俾間廠死嘅，你俾多少少時間我啊，係嘛？啲水費電費，我哋屋企嗰啲使唔使交啊？所以你諗清楚，你下你點樣安排啦，唔好再拖落去啦。你哋搞得掂就搞得掂，搞唔掂我哋揾人搞掂，你自己諗清楚啦。啊，肥仔峰，你唔好對咗 Heidi 出嚟之後就對撚晒啲嘢俾佢，佢都搞唔撚掂，佢搞唔撚掂，我都唔知點撚樣啊！佢又同我喊晒包咁，冇撚意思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其實你哋應該見一見斌仔啊，人哋阿斌仔年鳩幾冇出過糧，你哋屌係人係鬼都應該安撫下佢，睇下點樣都好啊！你明唔明啊？調翻轉頭，喂，你喺人哋嗰度做嘢，年鳩幾冇糧出，你第一個月都屌啦！講真㗎，佢都算係好脾氣㗎啦，你哋了解下佢啦。人哋都有阿媽生嘅，其實知唔知啊？你哋真係冇咁樣啦。有時拍爛檔還拍爛檔，有啲嘢你哋應該要做就要做㗎啦。翻緊到工地啊！屌你老母，喺個撚個追鳩我哋糧，屌你老母，喺我唔知你搞乜鳩。
一味係咁拖，一味係咁拖，你咪搞唔撚掂啊！搞唔撚掂咪屌你老母冇柒搞啦，不如。我唔撚理你哋啊！屌你老母，你哋今日好俾答覆我啊！話俾你知，屌你老母頭先係俾工人姐姐有問題咁問我啦，係咪以後冇糧出㗎啦已經？我唔撚知點答人哋啊！屌你老母好撚似啊！我唔撚知點搞而家。喂，肥仔風話其實講真啦，屌你老味，你要開咁撚大間廠，你冇得拖其他人落水啊！人哋有冇意願想一齊投資呢間廠先？你就負責開廠，我哋負責幫你整數，其實係好撚好笑喎！你唔撚得你就舉手，我嗰日下 Heidi 佢都話冇錢俾嘅，我嗰日同佢傾完偈，佢都話冇錢俾，佢都話屌俾啲時間佢，人哋都好撚慘。咁其實屌你老味應該點撚樣安排咧？你係咪應該去一五一十講清楚你想點樣樣咧？做唔撚到應該點樣咧？唔係唔撚答唔撚應。其實你嗰啲股份俾我都冇撚齊用㗎，你不如俾得翻錢我啊！我屌你有冇幾頭家？我屌你有冇個撚個都係因為你啲殘嘢搞撚我哋散撚晒。喂，你當初開廠嘅時候，我哋冇逼你㗎，冇人逼你㗎，係你要自己開咁撚大間廠啊！你搞唔撚掂係你嘅問題啊！你爛尾屌你老母揾人接咯！你明唔明啊？好似個月屌你諗乜黑咁樣樣搞唔撚掂喎！你成撚日叫我哋俾啲時間你，咁點撚該俾啲時間我哋咧嚇？我同人哋屌你，我同我啲學校講交學費嗰陣，你俾啲時間我啊嚇？等我屌你老母喺間廠嗰條肥仔揾翻啲錢翻嚟開撚咗皮先，趁翻啲錢先，趁翻啲學費俾佢啊！你咪搞撚笑啊！你得就得，唔得你走啦！屌你老味，唔好咁撚樣玩啦！你咁樣拖落去搞唔撚掂啊！嚇，咪個個月都係咁撚樣，大家屌你老母閪啲蛋爆煲㗎，話俾你聽。你又拱撚埋 Heidi 出嚟 ，Heidi 又搞唔撚掂，屌你老母閪，咁即係點啊？你揾個搞得掂出嚟嘅，你叫佢企出嚟啊嘛，係咪先？你拱撚咗佢出嚟，佢又搞唔撚掂，咁啊屌你老母，我又冇追佢，咁即係點撚樣啊？好撚難搞喎，其實咁撚樣。你要記住，我哋係種植啊，阿樂嗰度係出牌啊，你係投資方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要分清楚我哋嘅關係啊，你唔好撈撚埋晒一齊屌你諗，我同我一齊捱先得㗎。我哋捱咗好撚耐啦，糧都冇得出啊！屌你老母仲要捱，我哋捱得咋？屌你老母，有啲屋企人唔捱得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學費要交㗎，要生活㗎，要食飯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嚇！你知唔知？屌你老母喺呢9個月我哋屌你老母同屋企人已經嘈交嘈撚咗幾撚多鑊啊！嚇！個撚個一個就係嘈交嚇，因為家庭問題冇錢攞翻去。屌你老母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後生仔一支公同你捱啊！屌你老母，人哋成頭家，你知唔知啊？嚇！個撚個都成頭家，你點撚樣搞啊？佢哋冇你咁撚靚仔啊！屌你老母閪！佢冇你咁撚靚仔可以屌你老母呢個俾啲，嗰個俾啲，佢哋冇㗎。其實你知唔知咩叫爛尾樓啊？你而家呢啲就正宗叫爛尾樓啊！你知唔知爛尾樓會點樣啊？爛尾樓嘅發展係點樣？你知唔知啊？